好，第5條，咁你見到啦 ，m 加1分之7再減 2m 減1分之2，咁我哋要化簡，咁你問自己啦，分母一唔一樣啊？好明顯唔一樣啦，咁我哋就要好似小學咁樣通分母啦。咁我將原本嘅嘢抄翻上去先，咁你記住啦，本身分母係 m 加1，咁佢就要通分母就要乘翻隔離嗰個 2m 減1啦，所以上下都要乘 2m 減1。好，多咗個啊。好啊，咁呢度都係 2m 減1。好，咁右邊都係啦，右邊本身係有 2m 減1嘅，咁佢就要乘翻左邊嗰個分母啦，咁就係 m 加1。好啦，咁呢一步係最關鍵㗎。總之你第一步要通分母。咁而家分母一唔一樣啊？一樣，一個 m 加1，一個 2m 減1，乘埋分母仲唔一樣？咁我哋就可以一條分線過，照抄翻個分母，分子化簡啦。分子就係7乘 2m 就14m 啦， 7乘1就-7，負2乘 m 就負2m， 負2乘1啊，記住呢個係個負喺度㗎，所以係負2嚟嘅。負2乘1呢，就係負2啦。咁下一步分子仲有得計落去，14m 減 2m 係幾多呢？負7同減2計埋又係幾多呢？咁最尾答案就係12m 減9 over m 加1乘 2m 減1啊，咁要括住佢嘅。好，到第6條啦，咁我哋要解兩 A part 同埋 B part 兩種唔同嘅方程啦。咁 A part 係涉及 log 嘅，咁 log 有啲公式其實你係要記㗎。係咁，我哋溫一溫先啦。好，咁第一條 log AA， 即係個底係 A， 而你又 log 翻同底一樣嘅數字，咁答案呢？其實你知道條公式係1嚟嘅，唔信你篤下計數機啦。log 10計數機讀到個10做底啊嘛，10咁就係1啦。好，到第2條式，好，咁你發覺啦，同上面一樣多咗個 n 次方。咁我不如講咗第3條式先啦，咁第2條式會容易明白啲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咁呢個 log am 有個 n 次方，咁你見到啦 log 咧其實有個好勁嘅功能，就將個次方可以 fall down 去前面，所以其實就係 n log am。咁呢個就係第3條式，就將個次方拉去前面 fall down 跌咗落去前面變成n 乘 log am。咁第2條式你都解釋到啦，就將個 n 調去前面。咁 n 乘 log A 咧，啱啱先講完 log A 係幾多嚟㗎？咪1咯。所以其實第2條式咧就係呢個啦。log A n 原來根本就係 n 嚟㗎，得唔得？log A 嘅 n 次，咁佢個答案根本就個次方就係 n。好啦，咁我一次過溫埋第4、第5條式啦。咁我哋 log 咧好中意就問你 log am 加 log an 或者 log am 減 log an 係乜嘢咧？咁你就要知道佢係會變成乜嘢啦。咁記住我要用呢條式，你要確保啲底啲 a 係一樣嘅，得唔得？要一樣都係同一個數字先可以用落去。咁第一個大家記唔記得係乜嘢啊？加嘅話咧，其實會變做乘㗎，所以就 m 乘 n。好啦，咁減嘅話咧就會變做除，得翻一個 log 嘅啫，就 m 除 n， 得唔得？咁我哋等陣會用呢幾條公式嚟做 A part 啦。好， A part 啦，第一件事我見到個2喺前面喎，我想用減嗰條式，咁減嗰條前面可唔可以有啲2啊、3啊其他數字啊？係唔得㗎，你記住要用減嗰條式前面一定要係1嚟嘅，即係冇嘢啦，所以你將個2掉去嗰邊變做掉翻去後面變翻次方，即係用緊第3條式。但我就會調翻轉，就由個前面嘅 n 掉翻去右上角做翻次方。咁而家就可以用第5條公式啦，因為好似啦 log 5一嚿嘢再減 log 5另外一嚿嘢等於1。好啦，咁你啱啱幫你揾完啦，減就可以變做除，所以而家由2個 log 5啦變做1個 log 5。咁而家變咗除啦，見唔見到 3x 加2嘅2次喺上面，3x 加2喺下面。好，跟住你問有冇得約啊？咁咪有啦，上面有2個，下面1個，所以約正咗 3x 加2。好啦，咁你發覺而家變咗好簡單啦。跟住 log 5 3x 加2得翻一個喺上面啦，等於1。好啦，我目標咧就係想計 x 嘅，但個 log 要消失。咁點樣消失咧？就用翻條式啦。我哋用第2條式啦。咁你見到係 log 5啦，咁右邊係1喎。你就問自己啦，就係呢條問題啦。log 5幾多係等於1呢？
咁你估到答案啦。log 55啊嘛，要兩個一樣，log 55咪係1咯，所以依嚿嘢3x加2一定要係5咯，因為 log 55先會係1。咁你就發覺，咦？突然間我知道呢個係5之後，咁我 log 唔要佢噶啦，咁之後計埋個 x 落去，咁你識計噶啦，咁最尾 x 就係1啦，咁就做完 A part 啦。好 B part 啦，咁你見到3x 次方減3x 加5次方等於-6534。咁呢一條呢，你發覺你用唔到公式㗎，因為你得乘同除，你先可以將次方相加或者相減啦。但減你係唔可以用公式㗎。咁呢條點計落去呢？咁冇辦法啦，我哋要借助翻我哋以前學過嘢。好啦，咁呢條式我問你啦，am 乘 an 係幾多啊？咁同學一定識啦。雖然係乘，但係我哋會將啲次方相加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想你調翻轉啦，左右調轉得唔得？所以而家我就想你用 am 加 n， 原來係等於 am 乘 an 嘅喎，我就想你用呢個方向嚟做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好明顯呢一嚿我可以將佢變成兩個乘埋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啦，3嘅 x 加5咪可以變成3嘅 x 次方再乘3嘅5次咯。用緊呢條式啊，得唔得？3嘅 x 加5次方可以變成3嘅 x 乘3嘅5次。好啦，你就問 Miss 做乜要大費周章？本身一個3變成兩個3，仲好似分開咗佢哋咁樣，點解要咁做啊？而家就同你講啦，因為只要分開佢先可以抽個3嘅 x 次出嚟啊。好啦，咁我抽個3嘅 x 次出嚟啦，咁前面冇寫即係乜嘢啊？咪1咯，所以有1喺度㗎，1減3嘅5次。跟住將呢個乘1減3嘅5次掉過去變除1減3嘅5次，咁你篤計數機啦，咁你就會篤到個答案就係27啦。咁5次方記住點篤啊？就係一個箭嘴5啊。咁27你要諗成3嘅次方，諗唔諗到呢？係諗到嘅，3嘅3次咪27咯，3乘3乘3咪27咯，所以 x 呢就會係3啦，明唔明？3嘅 x 次方等於3嘅3次方，咁下面相同，咁次方自然都會相同噶啦，所以 x 係3。好，到第7條啦，咁第7條你見到啦，我哋會有3個價錢嘅做呢啲題目，分別係標價啦，咁仲有就係成本，跟住仲有你最終俾錢嗰個售價啦。咁我會喺度畫幅圖，幫我自己諗下點樣計嘅。咁成本係放喺最左手邊，標價放喺中間，售價放喺最右手邊。好啦，咁我哋由題目嗰度開始填翻啲資料咯。好，以書包以其標價9折啊，咁標價9折咪即係標價俾錢去售價嘅時候9折，即係幾多啊？俾9成咯，所以乘90%。好啦，跟住到盈利為568蚊，盈利即係最終賺咗568蚊。咁一定會關售價事啦。咁另外嗰個價錢係乜嘢呢？標價定係成本呢？咁大家都知啦，賺錢同蝕錢呢，唔係睇你個牌標得幾咁高幾咁低，係最緊要你成本啊，即係來貨價，你入貨價係幾多錢。所以你知道啦，原來賺咗錢嘅喎，盈利即係賺錢啊，所以就會成本多568蚊，就係售價啦。售價你真正俾錢嘅價錢，成本就係你買呢個書包入貨嘅價錢。好啦，再睇埋後面咯喎，後面同你講，原來標價較其成本高90% 啊，所以你知道成本多90% 就係標價啦。咁呢個圖你發覺哇好多資料啊，咁我哋而家準備用啦。咁我哋要計標價，雖然題目叫你計標價，但係你見唔見到啊？其實你咩價錢都冇嘅，咁我係你呢，就設 x 做成本，得唔得？計咗 x 先，你計咗 x 之後呢，其實你標價售價都有噶啦。好啦，咁你會問 Miss x 有啦 ，x 係成本，咁我哋點樣計埋落去呢？咁我哋準備行路喎，咁我哋會由成本做起點行去售價啦。咁 x 係成本，你可以行上面嗰條路，首先成本去標價先。咁就係多90%，
咁記住多90%啊，即係你本身有1再加90%。好，跟住而家係標價1站啦，我要去終點站售價，咁我就要乘多90%，因為俾咗9折嚟㗎嘛。好啦，咁恭喜你啦，你去到售價啦。原來呢一劈嘢由 X 乘1加90%，再乘90%，咁就係售價嚟嘅。好啦，咁淨係呢堆嘢咧係計唔到條數㗎，因為你要設方程。咁我哋放心，仲有一條路未行嘅，就下面嗰條路啦。下面嗰條路不知幾快啊！成本多568蚊就係售價啦。所以行上面嗰條路同埋行下面嗰條路，最尾我哋嗰個都係售價，所以我哋就可以將佢寫成等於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可以解個 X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計咗化簡先啦。呢劈嘢咁核突，但係數字嚟㗎嘛，你咪篤計數機咯。咁你會篤到1.71，右邊照抄。咁好似普通解方程咁，加 X 調去左手邊變減 X。咁記住冇寫，即係前面有1啊。1.71減1咪即係0.71 X 咯。咁你由乘0.71調過去變除0.71，咁答案就係800啦。咁原來 X 即係成本係800蚊。好，問題嚟啦，佢都唔係叫你計成本，佢叫你計個標價喎。咁標價計唔計到啊？唔記得計到啦，你連個 X 都知道係800蚊咯。咁你見到啦，成本多90%咪標價咯。咁你只要一篤計數機，800乘1加90%啦，percent 記住係 shift 開括弧啊 ，shift 開括弧嚟篤嘅。咁答案呢，寫翻個單位，咁就係1520，咁就計完㗎啦。好，第8條，咁你見到有 P 同 Q 嘅坐標，咁 P 向下移 R 單位至 R 啦。咁我哋不如將 P 同 Q 畫喺幅圖度，咁記住跟翻啲比例啦。好啦，咁 P 大概啦 ，X 係8，Y 係10，咁 Q 呢就係64啦，大概呢個位置啦。咁跟住 P 要向下移 R 單位喎，至 R， 咁你會問，咁即係向下移幾多呢？咁唔怕，我哋睇埋個 B part， 原來令到 PQR 係90度，咁你將 PQ 連埋啦。好啦，咁記住 P 向下移到呢大概 PQR 係90度啊，所以個 R 呢大概喺呢個位置啦。咁你記住呢個係直角啦，係自己個直角嚟嘅。好啦，咁你就會問 R 嘅坐標係乜嘢呢？咁你望下啦 ，P 同 R 呢，其實個 X 坐標呢，見唔見到啊？都係一樣㗎，都係8嚟㗎。咁但係個 Y 坐標呢，本身 P 係10，第一下移咗 R 喎，咁即係10樓，你落 R 層，咁而家幾多樓啊？咪10減 R 咯，所以就 A part 係答案。好啦，咁 A part 做完之後到 B part 啦，原來佢想揾 R 喎，令到 PQR 係90度，咁而家我已經畫咗啦。咁你就問點樣揾到 R 啊？咁你諗下咯喎，如果兩條線係垂直，乘90度咪垂直咯。咁嗰兩條線係 PQ 同埋垂直於 QR。咁兩條線垂直，咁你見到有啲坐標啦，咁好明顯就問佢有咩關係啊？咁兩條線垂直呢，其實佢哋斜率呢乘埋會係-1嘅。咁兩點斜率點計呢？咁你要記得翻啦，兩點嘅斜率呢就係 Y1 減 Y2 over X1 減 X2 啊。所以我哋而家計 PQ 先。好， PQ 喺度，咁我哋呢上面記住係放 Y 啊 ，Y 即係右邊嗰個 XY 啊嘛。所以10減4寫喺上面，8減6左邊嗰兩個係 X 嚟嘅，8減6寫喺下面。好啦，咁而家計 QR 嘅斜率啦，咁 QR 呢就喺呢度啦。咁一樣啦，我哋會 Y 坐標喺上面啊。咁 Y 坐標呢就係4同10減 R。咁你就問可唔可以4減10減 R 啊？我唔建議啦，因為4減10減 R 而加個括弧嘅10減 R， 所以我係你呢會調翻轉係10減 R 開始先。再減4，咁如果10減 R 做開頭，咁8呢個 X1 就要係8啦，咁就係8減6就喺下面啦。咁我哋要用呢個斜率公式啊，記住啊，上面係右邊嘅坐標，再除以左邊嘅坐標相減，
咁我哋就會用2次，咁就 PQ 嘅斜率乘 QR 嘅斜率就等於負1。好，跟住做化簡，10減4 6啦，8減6 2啦，10減4計咗先，咁就係6啦，8減6係2啦。咁你發覺化簡咗好多噶啦。好，如果驚亂嘅話，我哋用翻小學教嘅，就係分子乘分子，6乘6減 R， 分母乘分母2乘2就係4啦。得唔得先？左邊咁樣化簡啦，咁跟住就將個除4調過去變乘4，咁負1乘4咪負4咯。咁我哋拆埋個括弧佢啦，6 6 36， 6乘 R 咪6R， 之後慢慢咁樣計啦。咁你可以減6R 留喺度，加36調過去變減36，咁點都計到答案嘅啦。咁就負6R 等於負40，咁兩邊除負6，咁負除負呢就會得正，所以答案係20/3。好，收工。